呢度都。頭先啱啱停咗啩，唔知。話要影雀啊先。呢條路好靚嘅，咁影埋佢。高影仲靚啊！我等陣做俾你睇。點樣睇佢咪錄影緊啊？睇唔到。呢度冇咗。即係有紅色秒數啊嘛，有紅色點就係啊。秒數。秒數。依家冇秒數咪即係冇咯。嚇！日落嚟了。係喎，好靚啊！再落啲更好，第一陣。好靚！頭先我點解唔影張相啊？日落嗰個相。可以再影㗎嘛？唔夠電啊！57啦。呢度影張相啦 ，cap 張圖啦。哦，佢影落個水度仲靚啊！點解？離遠啲影，係啦。影相。係影相。喂，隻雀喺中間。哎呀，飛走咗隻雀添。誒，再影有隻雀啊！頭先，睇先，冇啦，冇咗隻雀。56啦，得返。好，揾翻你喺邊先？呢個係點啊？要跟隨返學，幫手睇。有單車啊！有單車。係咪啊？真係唔係依度返學喎，真係黐線。返咗去邊？喺多水度咯。嚇，唔係嘛？咁你快啲取消返學，有冇取消啊？有。人手返學啦，咁咪有。唔係人手返學，我揾唔到位啊！我唔知 H 喺邊啊。我頭先見到喺呢邊喎。刷新咗 H 喺邊？點樣刷新 H？刷新 H。飛翻高睇下得唔得？直路先。係啦，唔係而家你係樓啊，見到樓呢邊見唔到喎。樓應該嗰邊，嗰個方向。係田嘅，啱噶啦，喺呢度嘅中間應該，呢啲樹嘅中間啱。有條路㗎嘛？呢條樹嘅路中間呢條係啦，一係前一係後嘅啫。唔係呢度，呢條路揾到。哇！點解擦身返航嘅咧？我唔識呢招，應該呢度係咪？睇唔到。呢度啦，呢條路。係啊，聽到聲啦，見到。我即係講到見到。睇到啦。哇！點樣擦身返航嘅？試下而家練下先啦，揾下。趁而家橫掂仲有40幾%喺度，可以試一試，睇下有咩掣可以撳。全檔格式，睇先。手機快傳。飛行區。好，我做啲嘢，係咪？影相。唔係，我玩下跟隨。焦點係焦點開啟，依個啱。然後就開始聚焦啱錄。飛到咁低嘅，喂，炒啊炒！你睇住人哋架車啊，單車啊，撞啊單車啊！撞到人啊！爭啲停啊！喂，哦，停！撞到啲樹度啊！你做緊啲咩喺度？玩聚焦試下。你爭少少炒落棵樹喎！哇！佢飛得咁唔自然嘅，打風咁樣嘅 S 型曲。專登嘅。係咪你控制緊佢啊？係啊，專登。S 型咁樣喎，大佬。